今日星期二，嗱，再提醒你啦，聽日後日我應該餵唔到你噶啦。咁咧，今日咧我都係早咗嚟餵佢嘅，因為我都有啲嘢做。好啦，你慢慢食啦，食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你食多啲啦，咁你個傷口咧就會好快好返噶啦。我見佢都好似淺咗色啦，已經係咯。食嘢啦，唔好望啦，快啲食。哇！今日爸爸好犀利，今日爸爸好多人陪佢喺度食嘢啊！好啦，唔阻爸爸食嘢啦，我落去幫你斟水，慢慢食啦。食啦，唔使理佢。